今日要同大家講嘅故事呢，就係去茶樓，文係望風，而圖呢，就係林偉敬，出版嘅呢，就係澳門基金會。希仔，今日係星期日喎，不如陪爺爺去茶樓飲早茶啊？希仔好唔願意啊，因為佢唔鍾意爺爺去嘅嗰種茶樓。嗰啲舊式茶樓同一般酒店嘅酒樓唔同，凳同埋凳背都好硬，好唔舒服。於是希仔就話啦：我唔要去爺爺鍾意嘅茶樓啊，我要去酒店嘅酒樓。爸爸就話啦：乜有分別咩？梗係有啦，例如呢啲。哦，真係咩？爸爸都好想知道有咩分別喎。咁啦，如果你今日陪爺爺去茶樓，仲將呢啲分別記低，我就送你禮物啦，好唔好啊？希仔即刻應承咗。天都仲未光晒，佢哋已經嚟到茶樓啦。去到門口，爸爸叫企堂開位。我發現啦，希仔即刻咁講。爸爸有啲唔相信喎，吓？咁快？梗係啦，我係全宇宙最聰明嘅小朋友啊嘛！我發現茶樓比酒樓開得早好多。你睇下嗰個牌啊，呢度5點鐘就開門㗎啦。啊，真係聰明喎！的確係咁啊，就好似以前嘅冠南茶樓凌晨3點幾就開門㗎啦，而家嘅酒樓呢8點先開㗎。希仔俾爺爺稱讚之後，好似大公雞一樣咁神氣，爸爸都點頭微笑啊。呢個時候，企堂攞咗啲餐具過嚟，希仔又叫起嚟啦：爺爺，個杯同我哋唔同㗎，佢個杯呢個唔係杯，係茶盅啊。廣東人講一盅兩件，一盅就係指蓋碗茶嘅意思。以前茶樓都係用蓋碗㗎，而家就改用冇蓋茶杯啦。兩件呢就係指點心，呢度有你鍾意食嘅叉燒包同埋燒賣啊。爸爸，我都係唔係好明啊，點心唔係一籠籠嘅咩？點解呢度就用件嚟計嘅？爺爺飲咗啖茶之後就講啦：的確啊，我哋嗰個時代係用件嚟計㗎。嗰個時候喺六國飯店，嗰啲賣點心嘅叔叔阿姨會提住一個圓圓嘅大竹兜，沿住茶樓食堂邊行邊嗌叉燒包、燒賣，然後你要幾多件就夾幾多件。但係而家已經唔見啦，都係落單之後喺廚房一籠一籠咁樣攞出嚟。希仔估唔到原來以前係咁噶，佢覺得好神奇啊！爺爺呢為希仔倒茶，希仔就即刻話唔該爺爺。但係當爺爺為爸爸倒茶嘅時候，只見爸爸呢將5隻手指握成拳頭，然後喺台面敲咗3下。爸爸，你真係冇禮貌啊！爺爺為你倒茶，你竟然一句多謝都冇，仲敲台。爺爺同爸爸聽完之後都哈哈大笑起嚟啊！爺爺繼續講啦，由於手同手係同音，所以叩手同叩手就相近啦。而3隻手指彎曲就表示3跪。用手指輕叩9下就表示9叩手，被稱為叩手禮啦。但係爸爸用咗5隻手指喎。冇錯啊，嗰個係更加高嘅禮儀，代表五體投地。一杯小小嘅茶，幾隻手指，原來有咁大嘅學問㗎。希仔望住自己嘅手指喺度自言自語啊。呢個時候，企堂走過嚟啦。喂，順伯，3代同堂好開心喎，呢個係你個孫啊？希仔好醒目啊，即刻大聲咁講：叔叔你好啊！啊，咁乖仔，
叔叔請你食個皮蛋酥。多謝啊！都未講完啊，希仔呢已經將手上面嘅酥餅放入口裏邊啦。爺爺摸住希仔嘅頭就咁講啦：慢慢食啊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啊，比起酒樓做嘅好食好多啊！梗係啦，因為之前茶樓就係做中式禮餅噶。你有冇聽過房記啊？佢以前都係一間茶樓，只不過餅做得太好啦，所以茶樓結業之後，餅部仲留低落嚟。做得好，爸爸兌現承諾啦。呢個時候，爸爸就喺袋裏邊攞咗爆旋陀螺出嚟。希仔成個人跳起身啦，估唔到嚟到茶樓，不但只食到美食，又能夠學到茶樓嘅文化，真係大有收穫啊！以下落嚟呢，我哋會玩個遊戲喎。第一個遊戲，邊度嘅美食係最多呢？大嚿就認為係快餐店，阿倫呢就認為係大酒樓，而阿活呢就認為係大排檔，小白呢就認為係火鍋店，而火火呢就認為係糖水鋪。咁你又覺得邊度嘅美食係最多呢？好啦，到第二個遊戲啦，記憶力大比拼。廣東人講嘅一盅兩件係乜嘢意思呢？我知，係一個碗同埋兩隻匙羹。先至唔係啊，係一個杯同埋兩個叉燒包啊。我記得啊，係一個人同埋兩隻筷子啊。唔係啊，應該係一個大廳同埋兩件點心。我唔記得咗啊。小朋友，你又記唔記得啊？講俾我聽啊。2017年11月，澳門獲得聯合國教科文組織授予創意城市網絡美食之都嘅稱號。唔同嘅人鍾意唔同嘅食物，所有用心烹調嘅餐廳都係美食大本營。多謝你嘅推介啊！故事我哋講到呢度，再見。